就有一個收到機會，所以咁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又係咁係啦，咁高中係第二集邊個講冇錯咧？咁咧，現在咧我係的士嚟講，的士存在，咁咧我今日真係翻咗嚟啦，咁自己係支持非常地爆，原來我而家唔係，原來我唔係冇咗，我只不過係咧只不過翻去重新點了。高山羊，優雅羊，一隻真係好優雅呢隻羊。咩事？企我，幾心游水嘅優雅羊。我又話咦，入邊有個女士喎。山羊，強壯山羊，真係好強壯，好強壯啊！真係，會唔會俾人沖走咧？好強壯啊！強壯山羊嚟㗎，強壯山羊都唔夠臭啊！蜘蛛山羊，哇！蜘蛛山羊啊！噔噔噔噔噔，我最後 PK 咗我都死咗。好粗！噴！兩條脷出嚟。蜘蛛洋蔥啊！我幫你試下舐住架車。我試過啦。舐住佢。小心。What's this？ 我好似像飛行寶寶。高山羊加飛行寶寶好啲。食加高山羊加飛行寶寶，飛行寶寶唔得喎，唔好高山羊食飛行寶寶，就咁高山羊啦。跳咁低嘅，高山羊點可以跳咁低嘅？呢先叫優雅山羊啊！但我都可以咁慢哇！俾人撞啊！優雅羊先得，優雅睇咁鬼差，可以走。Hello， 可唔可以撞佢啊 ？Hello， 可唔可以撞佢㗎？你先死啊 ！Hello， 你先我係邊個啊？我死咗啦！救下我！哎呀！俾你試下你嗰個。哇！我咩事啊？哇！哦，射人咯，可以射人咯。我哋射人咯，好死人。Hello， 知我係邊個？你唔知係嘛？射死。咩？撳住啊！唔到佢想做咩事啊？我要嗰種，飛行大師係飛行天空係教導他們嘅意思。
走！喂，呢邊有啲地方嚟嘅，我用一個黐線咁嘅蜘蛛，我係蜘蛛俠 Spiderman，次次都我都話咩事 Spiderman，加速！砰！What's the matter？ 我用優華樣，優雅嘅，我錯，唔夠大嘅，你高山人咁夠大。兩車兩撞，我真係唔呢個。Let me see， 我仲差一樣，我其他樣，我想點解鎖樣？反衝力，投射機，哦，投球機我先攞咗時間。哇！有睇我，哦睇我，睇隻蜘蛛識爬上，睇住咯。喂，唔係呢個啊！佢爬上，垃圾桶我，點解你垃圾桶嘅威力可以咁強？個人嘅，等下個人嘅，喂，你超矮，可以用嘅。試下爬上去，你能叫高速人先啊！爬上去，呢個咩？爬上去，唔係呢度你爬上去？爬呢個唔知嘅咩？唔係呢度爬，後邊嗰度。如果你死就仆街正正，唔好，有冇個頭咩？我跌咗入邊。你唔去？Spiderman， 跌落屎坑啊！救命！咩事？哇！又跟住，仲是山羊，俾人包。boom！ 哦，飛衝天啊！山羊。而且飛衝天。
我都用翻，成隻用太快，太快，所以用強壯山羊，就係用翻個普通嘅羊啊，太強咗。我普通羊就是山羊啊，就是山羊。OK， 死咗，我就強壯山羊 OK， 用跑步，又要大啲衝刺，咁就鍛鍊到。跟住睇下我今日跑黐線，上不了後山上，上不了。咁大家時間就咁多啦，咁我下次就係咁，時間係咁多，下次再翻嚟，拜拜。